咁就而家嚟咗尖沙咀啊，好避咗啲人群，咁啊有啲燈飾見到嘅夜晚，好靚嘅燈飾。如果朝頭早晏晝多人群咧，咁啊影唔到嘅啲燈飾。咁就現場都啲市民咁啊離開咗，人群都尚可嘅。好彩離開咗，咁之後可以有多啲位去影啦。都有好多旅客啊，趁而家冇乜人嘅時候，咁就會嚟呢度打下卡啊嗰啲嘢咯，嚟呢度打下卡，見到啊？嚟呢度打下卡。好多市民都會嚟呢度打下卡啊嗰啲嘢幾好㗎。呢一度咧就係尖沙咀天星碼頭出面。啱啱就完咗嗰個 AIA 機動遊戲，完咗嗰個機動遊戲，咁就會嚟呢度順便打下卡，啊，拍翻條片俾你睇下，現場環境都尚可啊。現場環境頭先都有少少風，而家就冇咁大風啊。海面就 OK 嘅，海面就 OK 嘅，都有好多市民嚟打下卡啊啲嘢。尚可啊，現場都 OK 啊，係嘛？現場環境都尚可嘅。再帶大家近啲再睇下。跟住又有呢個現場都有市民嚟打下卡啊嗰啲嘢。現場都尚可。順便都可以操下點樣去完成一個拍片，係咪？現場環境都尚可啊。